都偶爾都有啲泰國菜嘅澳門。有人話咧，荷官咧好似話喺 D.C 咧都有話復一復人機，好似復人會有啲會有回覆嘅，咁佢都應該別來無恙嘅應該。但係純粹可能係唔開台啫，可能佢即係有觀眾講話有 D.C 有回覆嘅咁樣。個人應該冇穿冇爛嘅，仲係啦，都別來無恙嘅應該我估。我其實我好怕無端白事，佢唔知有冇睇，得閒無聊會嚟睇我台嘅，所以從來都唔太多評論啦，我就當啲好似澳門多唔多當期咧？前面一間當啊！佢好似冇咁多人喎，貴到飛起嘅當期免費啲加工喎，咩免費加工啊？即係佢有啲生嘅肉嘅地方，即係你可以埋完單之後咧，去某啲地方咧，佢可能會幫你燒埋佢咁樣嘅。咩意思啊？可能就係、喺邊度入啊？咪可以係嚴禁拍攝及錄影啊！Face 都係一當咁啊！我諗佢應該同香港嘅時候應該一樣嘅。咁佢有個熟食時段都係啦，都係有8折嘅。咁我認為應該同香港嗰啲價錢一樣嘅。咁費事咧，始終呢個地方，澳門呢個地方我唔係咁熟咧，遇到咩問題好麻煩嘅。人哋日本當期又平到，同埋開心啲嘅日本嘅當期玩啦，感覺上舒服啲嘅，係啊，都唔知你個價錢嘅問題啦，已經去咗日本。荃灣嗰個海之戀就我比較會中意去啲咯，都人都歡樂啲咯，嗰間就人流好似都冇咁多。咦，唔係有間紅街市嘅咩？睇下先。紅街市係要再穿過對面。咁去過日本當期夜晚9點鐘行到凌晨都未行完，5層樓24小時，話係啦，仲要感覺上會舒服啲咯。同埋我通常去日本東京，我住咧都係住
上野同埋嗰個魚圖町啊，中間位嘅一啲嘅膠囊旅館嘅，我通常住。咁我嗰個附近咧都有間Donkey 嘅咁樣，去到夜晚真係冇乜嘢玩，冇乜嘢搞啦，咩時候又可以去一波咁樣，揾一揾個吉又好，睇下嘢又好，都幾好嘅。我覺得係咁樣啦。同埋夜晚晚即係可能過咗9點之後啦，你唔係行Donkey，你可以行下便利店咯，通常都係咁樣，或者去食嗰啲居酒屋啦咁嗰啲咯。因為9點嘅，如果係正常普通有啲食肆都好似都收啊。都收咗檔啊！咁好慶幸咁樣，話日本嗰啲便利店啊，Donkey 咧都好好行。咁去到即係無聊聊啦，9點鐘過後啦，咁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。去行Donkey或者便利店啦。金燕葡撻都唔知個葡撻裏邊咧，其實而家有幾多個咩葡撻咩葡撻啦，係咪已經？前邊就有一個叫做金燕葡撻，非遺啊，係呢啲。咁呢個紅街市咧，都係啲地標嚟嘅，咁就係陣間入去望下啦。行到撲街，同埋好似去歐洲真係純粹最中意係飲酒水嘅，因為啲串燒話有啲咩嘢食都係平嘅咁樣，因為平嘅咁樣就係大家都要食嘅，即係佢中意去嘅都係比較傾向叫大家去飲酒多啲嘅。咁有入個紅街市好似都出名嘅。前邊咧都有啲同香港類近嘅唐樓啦，喺個轉角位有間茶樓啦，龍華茶樓啊，睇嚟好似好有味道。咁咪一個正正常常街市咁啦。呢度唔知係咪賣埋啲玩具？呢搞乜嘢啫？唔知係咪攞去賣喎？睇啲羽毛球有得賣嘅咩？唔正常啊！咁乾淨，喺度係搞乜嘢事啊？呢啲展覽嚟㗎，藝術品嚟嘅喎，藝術品嚟嘅。咁藝術品啊呢啲，街市買情懷。澳門啲人去拱北買餸，即係等於香港北區嘅人就會上去深圳啊，
蓮塘啊啲買餸咁樣啦，可能都係等同於藝術喎呢啲。OK，香港嗰啲水流啊，周圍都係又臭，都係藝術，呢個又係藝術，因為佢話呢個地方係街市咧，都係一種嘅裝置藝術啊，街市一種當代藝術品啊，冇錯，裝置藝術。佢內圍好似有啲去俾人觀賞嘅喎。伯相傳係香港人。OK。咁喺街市外邊咧，都係一啲嘅街市嚟嘅。我有聽過佢嗰啲早晨啊 Desmond 你好。哦，你有聽過佢嗰啲興趣班啊？哦。咁啊，呢個就喺我身後邊就係嗰個室內街市啦。咁啊，室內街市外邊都有啲外邊擺街嘅一啲嘅攤檔嘅。伯相傳係一個藝術家啦嘛，應該下估下。都係聽到一啲嘅興趣班，可能啲分享會啊咁嘅嘢啦，係咪應該啲類近？即係佢呢個地方同香港都有啲相似嘅地方咧，就係我諗都大家都睇得多好多荃灣嘅嘢㗎啦，應該係荃灣嗰個嗰個咪叫嗰個楊屋道街市係咪叫做？佢都係有分室內嘅街市，就室內街市外邊咧就係啲唐樓啊，同埋啲同埋啲街邊嘅街市嘅。所以都會同荃灣嗰個街景咧都好似有啲相近，都係因為又係有啲唐樓喺度啦，唐樓下邊有一啲地鋪啦，又係電話亭啊，又係有兩個。早晨啊，喂喂，午安午安。哦。啲咩時候部電話？我會去東京咩麵店啊，食豬腦麵啊。而家好似未係時候食。今朝我去食咗個緬甸嘅麵檔啊。咁啊，因為上一個禮拜一啦，都有觀眾介紹去，但係因為我上次就去氹仔，咁佢介紹嘅地方仔，但係就係喺個澳門嘅半島，咁啊，所以變咗係今日去嘅。咁啊，今日食咗餐早餐啦，就係一個緬甸嘅麵店啊，食麵嘅，食嗰啲魚湯麵啊，或者咖喱椰汁麵嘅。
澳門東京咩麵店豬腦麵係啊，佢我唔記得叫做東京唔知乜乜乜啦。我揾翻先，因為好長個名。東京小食館啊，叫做唔好意思。東京小食館有個食豬腦麵嘅地方啊。係啊，東京小食館啊，係啊，東京小食館啊。因為我都唔記得東京啊，只記得東京呢兩個字啦。係暫時未到我住啊，同埋我路線未行到嗰邊啊。買烏龍㗎，我哋冇字樣我哋啊！你買烏龍我哋冇故事啊 ！Google 到係啊，東京小食館冇錯。喇沙椰汁同埋咖喱，我諗咪就類似啊，但係因為我係食嘅，我今日食嗰個係食咗個魚湯啊。個魚湯好似都係有啲似，都有啲似喇沙喎，我懷疑啊，唔知係咪俾錯湯底我？我懷疑俾錯湯底我嗌魚湯麵，好似俾咗個椰汁咖喱麵我。步行者鞋店啊！喺度開始多人啊，有啲感覺上有啲似廣福道喎，大埔嘅廣福道咁啊。步行者鞋店，行路撚嘅買鞋嘅地方，289、85蚊一隻普通嘅返學鞋，返學嘅 P.E. 堂鞋，賣緊150至300蚊不等。係因為側緊好多嘅唐樓啊，即係兩邊都係嘅。有一間步行者鞋店嘅又有，呢度啊有一間喎，之後前面有間香島咖啡室。好似好有啲老店味道啊！依家因為又咁啱喺正角落頭位，依家係呢一排嘅呢段路咧，都係主要集中一啲嘅唐樓、舊樓或者叫做好熱啊！改咗你個馬路標。
咁啊，而家開咗台4個鐘，睇咗幾多個箱咧？睇咗10個箱都冇喎，原來。即係睇咗10個箱都冇，咁啊48個。嗰個中度係落後緊嘅。即係我而家係用咗4個鐘時間睇1/4嘅郵箱嘅啫。同埋我用咗4個鐘頭，即係用咗40%嘅時間去完成25% 嘅箱啊，所以係有啲滯後嘅。